大角咀英記油渣麵，而家已經係凌晨3點啦。今日食英記油渣麵啊！油渣麵啊！啲麵係好粗㗎。好粗啊！有個前輩同我講咧，食油渣麵啊，英記油渣麵唔得㗎啦。佢以前食過唔知邊間好食好多㗎，但係絕咗種嗰啲唔好講啦。現存嘅油渣麵真係唔知邊一間好食過佢。有嘅留言話我聽。傳説中嘅英記辣椒油，唔好落咁多好辣㗎。好 Q 辣㗎喎，睇佢個樣，我話落啲算啦，我怕奶啊。真係好交叉辣，好有質感，但係好辣，湯都飲晒啊！宵夜飲醉酒，5粒星。